大家好，我哋係超蘇蘇，好開心我哋去咗深圳食慶春撲門啊！想同大家分享下。睇片之前可以讚好、訂閱同分享，可以 share 俾你啲朋友、屋企人一齊睇，大家有機會都可以去試下。大家可以搭13號線，由深圳灣口岸出發去到後海，記得後海站就要落車啦，因為搭2個站好快嘅啫。見到指示牌就可以向住 K 出口方向行，向住 K 出口嘅方向就一直向前行。向住 K2 方向行就到達深圳灣萬象城2期。由 K2 出口入去萬象城去慶春撲門都要少少時間，同埋都要少少腳骨力慢慢行過去嘅。咁請跟住我哋呢個箭嘴一直向前行，途中會經過 Muji 嘅。咁我哋會由 D 區去到 B 區嘅。當你見到戶外瀑布區域就可以向上行。咁就要上返去 L2 嘅 B 區，咁而家就會見到佢係一個戶外嘅區域啦。影片中圈起咗呢個位置就係慶春撲門，喺下一層呢都會有升降機可以搭上去慶春撲門。搭升降機就可以方便好多老人家、行動不便嘅人士直道啦。另一個方法就係行樓梯上去，咁而家呢喺呢個位置嘅左手邊，就可以由呢個回轉樓梯慢慢行上去，咁途中要經過條天橋再向前行，一直向前行，咁喺左手邊就會見到慶春撲門嘅正門。咁我哋呢日係閒日去食嘅，所以就唔使排隊，咁直接同店員講咗幾多位之後就可以直接行樓梯上去。咁留意返啦，樓梯都比較長同埋比較多級，咁如果真係老人家或者行動不便嘅人士呢，咁我哋都建議可以 call 車或者可能搭的士喺深圳灣文化廣場對住慶春撲門嘅路面落車，咁就有個5號嘅升降機就可以喺嗰度搭 lift 上嚟，咁就方便好多啦。咁我哋都想方便大家，所以就影低咗慶春撲門嘅 menu 俾大家睇下，咁可以大概睇下價錢啦，或者有啲咩好吸引、好想食，咁可以睇咗先，咁先再去食。
咁我會好特別推介黑松露炒飯，因為真係好好食，同埋都係佢哋招牌嘅菜式。咁有機會都可以試下，係啦。咁可以睇到呢，其實佢真係即炒噶。喺現場睇佢炒嘅時候，覺得好香好好食，同埋炒得好好啊！因為佢真係炒得好乾身，同埋有黑松露嘅味，同埋呢啲蔬菜喺入邊都好好食，撈埋之後又熱辣辣咁樣食，真係好正。我哋嗰日呢做咗會員，仲送咗一碟菜俾我哋食。然之後呢個牛油果又係必嗌噶。因為呢個牛油果呢，佢有啲滑沙比配住，好好食噶。呢個撈麵都會有少少辣，又係好香口，好好食，係香港好少食到咁好食嘅素食。呢個佛陀碗都係好好食噶，因為佢裏邊有好多唔同嘅營養啊，有毛豆啦，有腰果，有番茄粒，而且有芋頭粒，同埋有一個好好食嘅醬汁撈飯，真係一流啊！呢度就係慶春撲門戶外嘅環境，咁喺我哋嘅座位影出去嘅，咁都見到成個環境都好舒適。我哋食飽咗之後，又周圍行下，陣間去睇下其他環境嘅片段。多謝大家支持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Don't forget to like and subscribe.